唔轉啊嘛，真係唔轉啊嘛。係啊，我哋成組係撞到，有多樣嘢啦。走咯，不如仲好兩個手機，翻屋企。我覺得唔好以為張紙都有冇口述啊？口述啊，謝。識嘅。識先要口述㗎嘛。Ready set, 3, 2, 1, go shoot！ 成功教仔你一個。飛龍嗰邊有勝利1比2比1。第隻。Ready set, 3, 2, 1, go shoot！ 我諗啊，季軍加啊，季軍有勝利，1比4係你主場喺度，你自己 mark 曬名咁樣㗎。係啊，我諗唔係啊，佢諗住準備1比3先至反級啊。右邊。Ready set, 3, 2, 1, go shoot！ 咁樣就要夠咗嚟，咁樣就夠嚟，堅夠你卡成，你棘成，係睇下近期有冇開。你好彩。Ready set, 3, 2, 1, go shoot！ 季軍果然1比4 2比2，雙方從排堂都次序。真係變啊！Ready set 3, 2, 1, go！ 大家玩人哋嗰啲好難玩啊！佢加咗頭先嗰個，頭先嗰個好似唔喺度。你兩手都唔爆嘅，穩陣啲打橫。好難睇啊！唔係咁即係撞手。我 A5同埋 A2啊，OK 嘅。佢呢邊就 A4 嘅下邊嘅。都係唔使，我下邊都 A5。要，都係要。唔係，咁我直接畫晒咯。分咗篇度，你兩個上面都唔使咯。4個有撞到嘅。不過照幾歲？Ready set, 3, 2, 1, go shoot！ 都係㗎啦，都話要邊㗎啦，季軍。喂，爭個撲先。輸啦！阿田打 Aaron。